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要教大家咧做一個韓國家庭嘅家常小菜啊，叫做乜嘢名咧？就叫做doenjanjjigae。識韓文嘅朋友唔好笑我。咁其實中文係咩咧？中文咧佢哋叫做大醬湯。咁啊，呢一個咧，基本上咧每一個韓國家庭咧都應該係識得整㗎吓，因為咧呢一個真係佢哋係成日都會食嘅。咁但係版本方面咧，每一個屋企都唔同㗎噃。咁啊有啲咧就會放海鮮啦，有啲啊放齋即係豆腐啊、菇啊，有啲啊放豬肉啊，有啲咧就放呢一個牛肉啊咁樣。咁而今日咧我哋做嘅大醬湯版本咧，就係放豬肉嘅，仲要係放五花腩添。好食啊！即刻嚟啦！嗱，其實呢一個大醬湯咧係好快就搞掂㗎啦，因為咧嗰啲材料係簡單嘅，咁啊切切剁剁嘅時間咧都唔係太多嘅啫，咁所以咧好適合咧就係又係嗰啲放工翻嚟啊，或者你好趕住食一餐飯啊，咁你做咗呢一個湯出嚟之後咧，咁就可以跟埋碗白飯。超正嘅，而今日咧我哋做呢一個份量咧係可以俾1至2個人嘅。好，我哋即刻嚟啦！首先我哋就要搞個蘿蔔先。哇！你見到呢個蘿蔔，你睇下，哇係好大碌喎。OK， 咁咧呢一個蘿蔔咧就係韓國蘿蔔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切一切佢啦。咁我哋咧切片啦，唔使太厚啦，因為咧我哋想快啲煮熟佢，咁所以咧我哋唔好切得太厚啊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搞掂，跟住切洋葱咯喎。洋葱咧，我哋唔使要晒成個嘅，我哋要一半就得噶啦。如果你想再切多一半咧，個洋葱就會好細噶啦嚇。OK， 咁我咧就中意見到同埋食到啲洋葱，於是乎咧我就咁就算啦，切4刀咪得啦。唔係4刀添，我唔識數喎，3刀啫，原來係4分3刀，唔係4分3刀啊！即係切多咗4份，我只係用咗3刀啫。嘿，我啲數學真係差。好，咁啊，洋葱咧，每一次記住啊，我哋切完咗啲洋葱之後，一定要咧將佢掹開，因為咧如果你唔掹開嘅話咧，佢哋煮嗰陣時咧就會黐埋一齊噶啦。好，搞掂。跟住我哋切下啲京葱咯噃。嗱，京葱咧，我哋切開咗一半之後，嗱，我哋可以咁樣切片啦。嗱，跟住咧最好就浸一浸啲京葱先 ，OK？咁因為咧佢哋較為污糟咁，所以浸一浸水。要用嗰陣時咧，先至攞走晒啲水，跟住咧先攞去煮啊 ，OK？ 繼續切嘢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切脆肉瓜啦。咁我哋咧就唔要晒成個嘅，因為咧實在太大個啦。我哋要咁多嘅啫。好，你唔要，跟住同樣地啦，切片啦，搭翻齊整佢之後，我哋咧就切一半 ，boom。就係咁啦。如果你想細啲嘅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再切多一塊咁樣嘅。其實咁樣係好啲嘅，因為你又可以快啲熟啦。跟住咧你食嗰陣時咧又冇咁大嚿咯，可以。即係有陣時咧你切下咧就會諗到一啲應該做嘅嘢。咁煮餸就係咁樣，一路做就一路學噶嘛，係咪先？就係咁。好，搞掂。跟住切一切啲葱啦。咁葱咧我哋就將佢打斜切嘅。咁點解打斜切咧？因為咧呢個係會淋喺個面度，咁打斜切咧就會靚仔啲啦，就係咁咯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切呢一個五花腩啦。哇，幾靚！嗱，咁啊俾少少 tips 俾大家啦吓。咁啊通常咧，我哋喺街市買嘅五花腩咧，佢哋都係室溫啦吓。咁啊買到翻嚟咧就一劈嘢咁，好似我咁樣啦吓。咁樣咧，如果你真係想佢容易切啲嘅，唔會切到歪嚟歪斜嘅話咧，你就將個五花腩放落冰格嗰度，咁啊大概咧半個鐘頭就夠噶啦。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咁佢一陣咧就會易切好多噶咯吓。OK。好，咁啊呢個放咗一陣噶啦，咁我哋而家切片啦，我哋又唔使切咁厚啦。嗱，硬咗之後咧就易切好多啦。好 ，OK。有人可能會問：咦，你呢嚿肉係咪出水先會好啲咧？嗱，其實咧呢一個有少少係唔同國家唔同嘅做法啦。中國人做咧通常都會出水先嘅，咁但係外國人做咧就咁即刻煎㗎。嗱，韓國人咧都係就咁即刻煎嘅。咁你話係唔係好大分別咧？咁樣其實就唔係好大分別嘅啫。咁我覺得咧，咪跟下人哋做咯。人哋咁多年歷史嚇都未有人有事，咁我哋咪
都係咁試下嚟做咯。咁啊當然你話唔得，我個心咧我唔安樂啊，唔出水咁樣冇問題。你出咗水之後去做咧都得嘅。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即刻煎嘅話咧，佢就有嗰種燶燶地嘅味道，其實係會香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預備一啲菇類咯。我就預備咗一啲杏鮑菇，不過咧就係迷你版本嘅。咁你自己中意落啲咩菇都得。咁啊，通常咧會落一啲新鮮嘅冬菇啦，或者係我而家用緊啲杏鮑菇。咁如果你話想用雞髀菇咁樣得唔得咧？都冇問題嘅嚇。OK， 然後預備一啲蒜蓉。OK， 咁啊你自己去磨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個咧就真係要同大家介紹下啦。你估下呢一個係乜嘢嚟嘅？其實如果你係煮飯嘅話咧，你係日日咧都會見到嘅。點解？因為呢一個咧係洗米水。嗱，點解我哋會儲埋啲洗米水咧？因為原來韓國人咧，佢係會將呢啲洗米水咧攞去一齊煮佢呢一個大醬湯嘅噃。點解佢哋會咁樣做呢？因為咧佢想將嗰個湯咧嗰個結度啊增加，咁咧飲落去咧就會有啲質感啦，同埋嗰個湯咧係會甜少少嘅，有啲米香味、米甜味。OK， 咁嗱，呢一個洗米水咧就係第一次洗完嘅洗米水咧，我就已經留咗喺度噶啦嚇。咁所以點解佢哋話呢一個大醬湯配飯最好咧？因為咧最慳家，連洗米水都用埋，非常之好嘅煮食小貼士，大家要記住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切切剁剁啊、洗洗抹抹嘅嘢咧，都已經係搞掂啦。煮嘢啦喂！好啦，咁啊開始煮嘢咯噃。咁啊揾咗一個煲咧嚇，咁啊就係用嚟上埋菜嘅。咁啊一個鍋搞掂晒，非常方便得。OK， 好嚟咯噃，開咗個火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個五花腩咧就擺上去啦。我哋唔使等嗰個鍋咧熱嘅，我哋咧就咁擺上去。事關咧，我想啲油咧慢慢逼出嚟啊，咁樣咧你一陣去煮嗰陣時就會有啲豬油嘅香味，而唔係咧個鍋好熱啦，咁你一放啲五花腩落去咧，咁啊跟住咧就煎咗佢啦嚇。咁樣我哋咁樣做法咧，嗰啲油就可以慢慢被逼出嚟啦。咁我哋用呢一個中大火去做呢件事啦。好啦，到咁上下你咪反下佢咯。嗱，咁你見到啲油咧就出咗嚟，其實就唔會黐嘅，非常之正嘅係。你反一反佢咧，咁啊繼續喺第二邊再擠啲油出嚟啦，正啊！好啦，咁啊煎咗大概2至3分鐘到啦嚇，咁我哋會見到咧嗰啲油咧都出咗啲咯喎，咁你見到啲豬肉咧都有少少啡色啦，咁我哋咧就唔係要煮到佢係全啡嘅，咁我哋少少爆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翻佢出嚟先，剩翻啲豬油喺度。跟住我哋就揾呢一個韓國嘅麵豉醬啦，就落去，正！我哋咧要爆一爆香佢噶，咁我哋咧可以轉一轉細火 ，OK。跟住咧落少少洋葱，爆香佢啲咁多。跟住咧我哋落少少米水，較翻大少少個火，然後咧就撈一撈佢先。好啦，跟住要做嘅嘢咧，基本上咧就係放嘢入去啫 ，OK？ 好，咁我哋放啲大葱啦、白蘿蔔啦，再放翻你啲豬肉嘅，然後再倒你啲米水。好，咁啊跟住咧冚蓋，留翻一條罅，然後咧我哋大概咧就係中慢火去煮佢10分鐘嘅嚇 ，OK？ 咁而家等佢煮下先啦。好啦，咁啊搞咗10分鐘嘞噃，咁我哋睇睇啦，哇，其實已經好香噶啦，正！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喐喐佢先，very nice。然後咧，我哋較一較細火先，嗱，因為我哋要落嘢咧，所以我唔想大家咧即係太熱嗰陣時咧整親大家。咁如果你熟手嘅話咧，你係唔需要較細火㗎嚇。OK，咁我哋落蒜蓉，搞一搞佢，跟住而家咧先落少少白砂糖嘅。好，跟住我哋落脆肉瓜、菇，較翻大少少個火，中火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唔使冚蓋啦，咁啊用中火咧就煮佢咧大概3分鐘到啦嚇，咁就就嚟 ready 噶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加多少少豆腐落去噶噃。好啦，咁啊煮咗3分鐘之後咧，我就決定加埋我啲豆腐落去啦。Yeah！ 然後咧推一推佢啦，哇！其實呢個鍋都真係好飽啊，唔好講少。咁然後較細火，少少麻油，跟住咧加翻少少米醋落去，成件事咧係即刻唔同晒㗎嚇，醒神好多㗎。哇！
有冇咁滾啊？好，落啲米醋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咁你要諗一諗啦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啲韓國嘅辣椒粉嘅，我就冇落到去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啲小朋友唔食㗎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而家咧就可以揼少少喺面㗎咯喎。OK，咁啊跟住我哋咧再放埋頭先切過嘅葱啦，同埋咧你預備咗有啲辣椒絲喺度都 OK， 可以唔需要嘅。不過我覺得有啲紅色好似靚啲咁樣啦嚇，揼埋落去，搞掂㗎啦，食嘢。食嘢啦！哇！呢個真係要撈飯食喎，韓國人就係咁樣噶啦。好，多少少，跟住，哇，正喎，哇，好熱辣辣啊，正啊！哇，好味真係好味，好開胃。哇，呢個真係太好食啦！你諗唔到煮咩咧？呢一個咧絕對你可以袋住喺袋嘅一個餸菜，咁有一餐㗎啦！呢一個真係，喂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嚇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，食飯先啦。